如果大家想聽關於鬼嘅嘢，你去揾潘紹聰啊、七仙羽啊、梁思浩都得啦，使鬼揾我咩？係咪先？我係由細到大都會見到鬼，但係鬼係唔會同我講嘢。見到鬼啊，好驚啊，鬼啊，走啊走啦！佢掹咗嗰個係完全係唔會有呢啲事發生咯。嗰班叫我過嚟啦，過嚟啦，過嚟啦，呢度啊，過嚟啦，一定係當時我嘅幻覺咯，因為一團煙咁樣喺我面前出現，冇眼冇鼻嘅，但係有個身，即係個影，有個人個身個影嘅又好，我成日會感覺到有人摸我隻腳或者摸我啲背脊，尤其是條頸嗰啲咧，嗰陣不停到咁樣咯，即係撥就喺度撥啊！Cheers， 各位！今日講呢個 topic 啱晒，成隻鬼咁，俾個劑嗰個叫咩驚恐症搞到。其實今日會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咧？因為我發覺我開台至到今日目前為止咧，最多人問我嘅問題咧，就係一，你而家靠啲乜嘢維持生活？二就係我究竟點樣分我係撞鬼，抑或只係幻覺？咁我哋今日咧就唔講 topic 一，我哋今日就講 topic 2。OK， 咁我諗首先大家要搞清楚一樣嘢咧，就係咧鬼就係鬼，幻覺就係幻覺，明唔明？係兩樣嘢嚟嘅。首先快講鬼啦，如果大家想聽關於鬼嘅嘢，你去揾潘紹聰啊、七仙羽啊、梁思浩都得啦，使鬼揾我咩？係咪先？咁所以都係嗰句啦，都係純粹我自己嘅分享嚟嘅啫。所有嘢都係因為經歷喺我自己嘅身上。OK， 即係我係以一個會自細就會見到鬼，同埋一個有病嘅人嘅身份去同大家分享我嘅經歷。OK， 咁就唔代表什麼其他機構嘅人啊、什麼醫生啊、什麼專業人士嘅立場，只係純粹分享我自己經歷嘅啫。即係見大家成日都問我呢個問題。OK， 咁首先我哋分開鬼同幻覺。咁講咗鬼嗰 part 先啦。鬼其實係同人一樣嘅啫。OK， 即係人就有一個空間，鬼就係存在喺另外一個空間。咁鬼係咩嚟嘅咧？其實係一個靈體，靈界裏邊嘅靈體。咁佢可以用好多方式咧，去顯示俾我哋人睇咧佢嘅存在。OK， 佢可以俾你睇到啦，睇到佢個形態，可以只係用聲音啦，亦都可以淨係用味道，明唔明？呢個就係鬼。其實講鬼好快講完嘅就係呢三樣嘢咯。咁呢三樣嘢我都經歷過嘅，即係以一個物體出現，即係一個類似人嘅物體的，當然唔係人，就係個人嘅物體啦。聲音係最多嘅，同埋味道我都經歷過嘅。咁呢啲可能我哋留翻講鬼嗰陣時先講啦。因為我發覺啲人點解成日即係撞鬼嗰陣時就會聯想到同自己講，可能係幻覺嚟嘅啫，邊有咁多鬼俾你見啦？冇啦。但係當你真係有病有幻覺嗰陣時咧，你就會覺得鬼嚟嘅啫，即係都係應該撞鬼噶啦，一陣間就冇噶啦，應該都係時運低撞鬼啊咁樣。其實係兩樣嘢嚟咯。OK， 見鬼就係見鬼。咁我哋今日就主力講下不如幻覺啦，好冇？幻覺即係我哋英文嘅所謂 hallucinations。咁 hallucinations 咧就包幾樣嘅，就包 visual， 即係你見到嘅啦，auditory， 即係你聽到嘅，即係幻聽啦所謂。我唔會淨係講幻覺咯，其實幻聽同幻覺係可以黐埋嚟講。跟住另外一種再深入啲咧，就係你個味覺啊，你個味覺都可以令到你係屬於一種幻覺咯。另外一種就係嗅覺啊，係嗅覺，即係你聞到啊，即使你見唔到、你聽唔到，你都會聞到嘅。你成日聞到一種味咧，嗰個都係屬於一種hallucinations 嚟嘅。另外最後一種咧就係你嘅感覺，感覺係咩感覺咧？皮膚嘅感覺、肉體嘅感覺。OK， 呢幾個 hallucinations 咧，我本人咋嚇，我全部都經歷過嘅。咁你話，咁你點樣分？你係究竟有幻覺定係聽覺咧？唔係，sorry，幻覺定係撞鬼咧？其實好簡單，喺我身上咧，我從來未試過同鬼溝通。我係由細到大都會見到鬼，但係鬼係唔會同我講嘢，從來冇同我講嘢，一句嘢都冇同我講過。同埋最重要嗰樣嘢咧，就係咧，我係自細咧就會見到鬼，所以我知道見到鬼係咩回事。我見到鬼嗰陣時，我細細個見到鬼嗰陣時，我係未有幻覺、未有幻聽、未有精神病。而喺我大個啲嗰陣時，得到精神病咧，精神病令到我有幻覺嗰啲感覺咧，係同你撞鬼嗰陣時咧係好唔同嘅，兩回事嚟嘅，完全係兩回事。首先你要分清楚 ，OK？ 咁我哋講講呢個 visual 嘅 hallucinations。咁我自己經歷咧就係可能會見到人啊。你問我乜嘢人？可以係你識嘅人，亦都可以你唔識嘅人。
一個好 random 嘅人，亦都可能係一個好出名嘅人，亦都可能譬如係總統啊，唔知啊李嘉誠啊，即係一啲名人咯，可以係一啲名人咯。咁當然呢啲全部都係你自己幻想嘅出嚟啦，係嘛？點會有個名人？點會有個總統企喺你前面同你講嘢？唔會咯。咁另外一種幻覺，即係 visual 嘅幻覺咧，就係你會見到一啲patterns 係咩啊 ？patterns 即係唔識講啊，即係譬如我唔知點講 patterns，即係不如我俾個例子你啦，好冇？即係譬如你係望住一張紙係空白嘅，空白嗰張紙冇嘢嘅，冇嘢，但係你望住佢，你係會見到有啲數字啦，或者排列得好整齊嘅數字，或者係啲亂七八糟嘅數字啦，或者係啲人寫嘅。或者係啲人寫嘅嘢啦，即係其實張紙係空白㗎。但係總之你嗰刻你幻覺你就會見到呢啲嘢咯。咁呢啲咪 visual，即係你係會見到咯。同埋有一樣就係燈光，我經常見嘅燈光都見得幾密嘅。咁就譬如擺你喺一間好黑嘅房，基本上你係好清楚係唔會有燈滲到入嚟嘅，冇燈光嘅，完全係黑嘅間房。但係你都會見到有燈喺度閃下閃下，或者啲五顏六色嘅光咯。咁燈光呢樣嘢咧就比較難分啲啦，因為我即係感應到鬼嗰陣時咧，佢哋俾我嘅信息咧，亦都可能係從燈光去顯示俾我睇佢哋嘅存在咯。呢樣我都試過嘅，因為我係未有醫生未確認我有病之前咧，我係真係可能嗰時我已經有病啦，我唔知道咯，我唔知啊。但係總之就係一間好漆黑嘅房，你會見到有啲藍色、紅色、黃色、綠色好光好殘眼嘅燈咧，就會喺你嗰個畫面不停咁出現咧，就唔係全間房都有嘅，係你望嗰笪，即係你望邊一度嗰個位就嗰個位出現嗰隻顏色咯。咁呢個我唔清楚，我係幻覺定係鬼啦？呢個我唔識分啦。OK，咁另外快講，因為我呢個唔係 science 嘅台，我唔想用太科學嘅方式去解釋俾大家聽啦。因為一來我唔係 scientist，我又唔係醫生，所以我都以自己經歷啦。另外一樣你可以有個 hallucination，即係就係聽覺幻聽啊！我哋所謂嘅幻聽。咁呢樣就比較嚴重嘅，我自己啊，即係我係幻聽勁過幻覺嘅。咁 before 我講即係繼續落去嘅唔同嘅 hallucinations 咧，我就想講翻幻覺嗰一 part 嘅。幻覺嗰 part 咧，你除咗可以見到頭先我講嘅燈光之外咧，你仲可以見到物件啊，係我唔記得講物件啊，即係譬如嗰樣嘢係唔存在嘅，譬如嗰張台係空嘅，但係你幻覺嗰時，你會幻覺到嗰樣嘢真係喺嗰張台嗰度咯，而係你即係會伸手去攞咯，即係你會伸手嘗試咁樣去攞咯。OK，呢個就係幻覺咯，係啦，即係你個 visual 你眼見到嘅嘢啦，就係人啦、人物啦、objects 即係人物啦，同埋物件啦，同埋燈光，呢個就係你見到嘅嘢。聽覺咧就係喺我自己嚟講咧，就係最嚴重。即係發生得最多嘅，我唔知道係咪最 common 啦，我唔知道啦，我唔係醫生，但係聽覺真係最 common 嘅。咁我頭先都講過，你可能會聽到最多嘅就係聲音咯，即係啲不停敲打嘅聲音啊嗰啲咯，啲人行路啊，即係總之係會 repeat 嗰啲聲音，你唔係淨係聽到一下，唔係咯，係真係或者有人咁樣喺度踏地或者呢啲咁嘅聲咯，即係重複㗎，啲聲係重複㗎。咁呢個就係幻聽。咁我就快講一啲唔經常或者基本上可以話冇喺我身上發生嘅咧，就係同你個味覺有關嘅，就係咧你成日會感覺到你個口有一陣鐵鏽味啊，即係好似擺咗嚿鐵落個口度喺度嚼啊嚼啊，跟住舐啊舐啊咁樣嗰種味咯。呢個就係你個味覺。咁我就好少我就基本上係可能1%嘅啫，即係我喺我個 hallucinations 裏邊佔係1%。另外一種咧都比較常發生喺自己身上咧，就係有人摸我啊，即係你個感覺喺你啲皮膚嗰度咁樣俾人摸啊，呢樣嘢都經常發生嘅。所以我成日咧，我點解咁怕？即係除咗我個驚恐症啊，什麼社交焦慮之外咧，我就係驚同人出街咧，就係因為我成日會感覺到有人摸我隻腳或者摸我啲背脊，尤其是條頸嗰啲咧，嗰陣不停到咁樣咯，即係撥就喺度撥嘢啊。跟住人哋見到你咧，就會真係問我，啲人真係問我：你隻腳俾人咬好痕咧？其實好多時我咁樣俾人問咧，我都唔會答佢，因為我都唔知答佢乜嘢。總之我就感覺就係有嘢躝我隻腳咯。但係當你望落自己隻腳嗰時咧，係冇嘢躝嘅，但係你會不停喺度撥喺度拗咯。咁講開呢一種 tactile， 好似英文叫做我唔知係咪啦。總之係啦，即係你呢一個俾人摸嘅感覺啦。另外咧就係你會感覺到呢樣亦都唔係經常發生喺我身上嘅。第二啲人我唔知啦。就係你覺得你啲唔係未試過，係少
我啲內臟喺裏邊自己移動啊，即係移動咯，即係唔係話你肚餓個肚嘰哩咕嚕，你感覺到個肚喺度喐，唔係嗰啲移動。總之你感覺到你啲內臟喺你個身體裏邊移動咯。咁就大概係 hallucination 就係分呢幾種啦。OK， 等杯水先，好飲。咁我哋上完呢個科學堂之後咧，就再深入啲講下，真係撞鬼同幻覺有咩分別？我將幻聽同即係我將聽到嘅同見到嘅一齊拉埋嚟講，因為通常見到嘅就會聽到，聽到嘅就會見到，唔一定，但係我自己會。我其實我將佢拉埋嚟講。咁點樣分咧？就係當你見到一個人喺你前面，點講咧？即係根本就幻聽同鬼就係兩回事，好難解釋啊！即係幻聽嗰陣時，你係譬如我俾啲 example 你啦，因為如果就咁解釋，用科學解釋，你哋好難明。同埋我自己都講到好亂啊！就譬如我幻覺嗰陣時，我幻覺譬如當我開咗個電視啦，咁有個人喺度講緊新聞啦。咁其實佢好簡單，係一個新聞報導員講緊普通嗰日發生緊啲咩新聞啦。但係我有幻覺嗰陣時，我會覺得嗰個人係同緊我講嘢咯，即係喺個電視裏邊嗰個人係同緊我講嘢。跟住我就會答佢咯，佢問我就答咯，佢同我講嘢我就會即係俾反應佢咯。聲音都一樣，聲音有時佢聽到譬如即係聽到人同我講嘢嗰陣時，我亦都會答佢。咁呢啲可以咁最大嘅分別點樣可以分鬼定呢啲幻覺咧？就係鬼唔會同你講嘢咯。At least 我啲鬼唔會同我講嘢咯，即係我遇過嘅鬼唔會同我溝通，唔會同我講嘢咯。即係佢係會俾我知道佢嘅存在，佢用唔同嘅方式俾我知道佢存在，即係吹我條頸又好，間房變到萬綠色又好，跟住一團煙咁樣喺我面前出現，冇眼冇鼻嘅，但係有個身，即係個影，有個人個身個影嘅又好。即係我會分到係鬼咯，但係個鬼唔會叫我去做嘢咯。呢個就係最大嘅分別。幻覺同幻聽呢，佢係會俾指示你去做嘢咯，明唔明？即係佢會叫你去做嘢。如果當我有幻聽同幻覺嗰時，譬如好簡單，我拎起隻杯，我諗住飲水啦，跟住我就會聽到有把聲同我講放低隻杯，放低隻杯，放低隻杯。咁我就放低啦，聽佢講啊嘛，因為佢係會俾指示你做嘢嘛，跟住佢就會再繼續同你講放遠啲，放遠啲，跟住你就會咁樣咯。係啦，或者佢會再繼續同你講就係你倒咗杯水去啦，杯水有毒㗎，你倒咗去啦。咁你咪去倒一杯水佢咯，跟住唔飲咯。呢啲咪幻聽咯。鬼唔會同我講呢啲嘢喎，鬼唔會同我講呢啲嘢咯，完全唔會咯。但係幻聽、幻覺就會有呢啲事發生咯。同埋喺你幻覺嗰陣時咧，譬如我望住個電視機啦，開住電視機，所以我好少睇電視，好少，因為我一開個電視咧，其實我係 concentrate 唔到嗰個講新聞嗰人同我講緊乜啊。其實佢講下。可能頭嗰3分鐘咧，我係即係聽緊佢講嘅新聞嘅，跟住3分鐘以後咧，嗰個幻覺開始嚟咧，其實我已經係聽緊第二樣嘢啦。佢已經係變咗，即係個新聞報導員可能係變咗第二個人，可能係變咗一啲名人啦，一啲好出名嘅人，可能係變咗李嘉誠，可能變咗 Bill Gates 啦，可能係變咗耶穌啦，可能係變咗一個佛啦，即係嗰啲即係嗰啲你信佛嗰啲咁嘅佛啦，跟住就會不停咁樣同我講嘢咯，跟住就俾指示我，叫我做呢樣做嗰樣，或者叫我唔好做，或者同我講你咁樣做係啱，咁樣做係唔啱。如果你咁樣做咧，就會全世界咧就會唔知點樣爆炸，即係好多呢啲咁嘅聽落去，即係正常人聽落去好滑稽嘅嘢咯。但係當你有幻覺嗰一刻咧，你係好真實咯，成件事好真實咯。即係反而有幻覺嗰陣時，你問我分到係鬼定係幻覺咧，我係基本上有幻覺嗰時，我係唔會理佢係咪鬼咯。你冇時間去諗究竟你係咪撞鬼啊？因為你係幻覺係一個病嚟噶嘛，即係一個病嘅其中一個 symptom 嚟噶嘛，你仲點會去諗咦？究竟我係咪撞鬼咯？唔會咯，因為你已經去投入咗嗰個你幻覺時同你講嘢嗰個人啊，你已經會去聽佢嘅指示啊。咁有啲乜嘢？咁係咪全部叫你做嘅嘢都係唔好嘅嘢咧？唔一定，大部分係90%去叫我做嘅嘢咧係唔好嘅嘢咯。即係譬如叫你咁樣啊，佢亦都會有原因叫你咁樣咯。即係佢會同你講，如果你咁樣或者咁樣咗咧，咁你就可以拯救呢個地球啊。咁呢個地球上咧就會好美麗啊，完全冇人再。嗰啲咁啊，去打仗啊，即係你可以救到全世界嘅人咯。如果你做咗呢樣嘢，通常啲幻覺就會同我講呢啲嘢咯，幻聽幻覺就會同我講呢啲嘢咯。咁所以咪要睇醫生咯，揾藥物控制咯。藥物可唔可以令到你呢一啲幻覺完全消失咧？我可以話俾你聽係唔會完全消失。可唔可以減少嗰個發生嘅情況咧？可以。可唔可以減低佢個程度咧？即係冇咁嚴重啊！即係你可以聽少啲或者即係冇咁密啊！即係冇咁密啦，個情況冇咁密啦。
發生得，同埋會減少即係你個人可能會清醒啲。可能如果你再有經驗啲，好似我咁多年咧已經，你可能會分到係究竟係幻覺定唔係幻覺咯。你就唔會，但係就唔會諗，因為唔係幻覺，所以係撞鬼咯。你基本上唔會，我自己啦，唔會再諗係咪因為撞鬼咯。因為我相信呢個世界上係有魔鬼嘅，我相信有鬼嘅存在係因為我見過，我亦感應到。但係只不過話俾大家聽，當你有幻聽有幻覺嘅時候咧，你唔會同鬼拉上關係咯。即係你唔會諗到，咦，我係咪撞鬼咯？唔會咯。就正如大家記唔記得我個精神科強制入院嘅，大家未睇1、2、3、4 part 咧，可以翻去睇。我嗰度 part 2嗰度都有分享，我入院嗰陣時，經過 room 1嗰陣時，我未見到一紮人咁樣無啦啦坐起身，跟住本來係冇嘢嘅，突然之間個姐姐拉住我衫尾入 room 2，經過 room 1嗰陣時，如果大家未睇翻，如果大家睇過知我講咩啦，就有所有病房嘅人即時同一時間坐起身，跟住90度咁樣坐起身，同樣着啲衫係一模一樣白色嘅，跟住同我講過嚟啦，過嚟啦，過嚟啦。咁我未分到佢唔係鬼咯，我未知道自己係幻覺咯。我之後我未同你講，第二日我諗翻轉頭，我仲有少少記憶嗰陣時，我未同你哋分享咗，我知道肯定係幻覺，因為佢有同我講嘢啊嘛。鬼係唔會同我講嘢噶嘛。嗰班叫我過嚟啦，過嚟啦，過嚟啦，呢度啊，過嚟啦，一定係當時我嘅幻覺咯，因為佢係俾指示我，佢係有同我講嘢，有同我溝通，同埋佢有俾指示我嘛。個指示就係叫我過去哋嗰度咯，就係嗰班人好齊心咁樣叫我過佢哋嗰度，呢啲咪係幻覺咯，明唔明啊？大家呢啲你未分到唔係鬼咯，鬼唔會叫你過嚟啦，過嚟啦，一定唔會咯。如果你睇嗰啲什麼怪談嗰啲，你啲人都見到鬼啊，好驚啊，鬼啊，就話走啦，佢掹咗嗰個係完全係唔會有呢啲事發生咯。嗰啲係全部係呃嚟嘅，係特別效果製造出嚟，令到佢睇嗰個節目啦，係完全係唔係嗰回事咯。大家千祈唔好信咯，唔係講笑。所以係啦，嗰次經過 room one 嗰次咧，真係好真實咯。我好知道自己係幻覺，因為佢真係成班人叫我過去咯，就係佢會俾指示你咯，去做一啲嘢咯。咁我都之前係啦，喺嗰條片我亦都講過，嗰一刻我係好掙扎，我究竟聽嗰班人講，嗰10個人講，我入去嗰間 room 1定我應該繼續跟姐姐去 room 2？但我冇得選擇，即使我個心覺得我係應該要去 room 1，因為嗰班人叫我過嚟啦，過嚟啦，我感覺真係要過去咯，因為佢叫我過去嘛，我咪聽咯。但係個姐姐拉住我件衫啊，佢一路咁樣拉住我行，一路拉住我行，唔知拉住我條褲頭咯，唔知拉住我行，咁我咪去唔到嗰間房叫我過嚟啦，過嚟啦，嗰班人嗰度咯。咁所以個掙扎位咪喺嗰度，咁我咪就係即係喺嗰個壓力之下，我就覺得，唉，玩完啦，今次真係玩完啦，所以就係咯，所以就係咯，所以就咁樣咯。即係我而家諗翻起，如果當時可能個姐姐唔係掹住我件衫，即係咁樣少少咁樣帶住我去 room 2，其實我已經跟住嗰班人講咁樣入去第一間房，行住入去嘅啦，我已經，因為佢叫我咁樣做，我咪咁樣做咯。呢啲咪幻覺咯，幻覺同鬼嘢分別咯，鬼唔會叫你做嘢嘅 ，OK？ 所以大家好易分嘅咋。咁當然呢啲幻聽幻覺都發生咗咁多年啦，喺我身上面10幾年，我當然有好多幻聽幻覺啦。咁我呢度都冇咁多時間同你分享晒咁多嘢啦。咁我分享一個幻覺啦，即係除咗係普通喺電視上邊睇下新聞，突然之間會跳個標機出嚟，或者跳個李嘉誠出嚟同我講嘢，或者我有個耶穌無啦啦有個耶穌喺個畫面嗰度同我講可以我做呢樣做嗰樣就可以拯救世人啦，可以世界上得到和平啊。除咗呢啲嘢之外咧，另外一樣咧我最記得咧就係咧有一次我就嗰啲叫咩 order 嗰啲pizza， 即係電話嗰啲pizza hut 嗰啲，係咪 pizza hut 咧？好似係 pizza hut 添，唔係 pizza box，sorry pizza box。我唔食 pizza hut 嘅 pizza box。咁我就不嬲都係上網order。之前好興咩買一送一㗎嘛，而家唔知仲有冇啦。咁我就經常做樣嘢，因為可以食好耐，因為我每次都係食到2、3塊嘅啫。咁另外嗰啲我就全部冰咗佢，咁我就全個禮拜都唔使煮飯咯。所以我好中意做呢樣嘢嘅，即係之前仲有買一送一嗰陣時。咁咧我就好記得嗰次就一路都冇事嘅，即係咁 order 都冇事。我即係諗住肚餓咁啊，叫嘢食咯，叫嘢食。跟住喺等咁你知道你 order 完，佢可能要等1個鐘佢先嚟噶嘛。咁就喺嗰1個鐘裏邊咧，就開始有 hallucinations，OK，開始有幻聽啦，幻聽多過幻覺嘅。咁就聽到把聲音就不停同我講話，講一陣會有人嚟，一陣會有人嚟。咁我梗係知一陣間會有人嚟啦，因為我 order 咗個 pizza 啊嘛，大佬好肚餓。咁但係咧佢就話嗰把聲音，但係咧嗰把聲音就繼續話佢嚟嗰陣時你唔好開門俾佢，你千祈唔好開門俾佢，你開門俾佢咧佢就會咧
你㗎啦，佢唔係好人嚟嘅，佢係邊個某人，我唔記得佢講邊一個名人啦。OK，我喺度費事講嗰個名人個名啦。係佢派嗰個人嚟嚟想你咁樣嘅，所以你冇開門俾佢，你冇開門俾佢，就不停喺個耳嗰度有呢把聲音。嗰時係一個人同我講，一個人，我唔記得同大家講。其實幻聽咧係可以好多把聲音一齊同你講嘢嘅。OK，之後可能我係精神科佢就入院變戰咁啊嗰啲，總之精神科佢就入院分享嗰度嗰啲 part 之後嗰啲，我會可能都會提到啦。如果記得嘅話，不過通常我都唔記得啦，所以而家講咗先啦。係啦，其實我而家都冇記得自己講咩。係啦，講翻係啦，跟住就嗰個名係啦，跟住就佢就同我講話呢一個名人就係啦，跟住我唔記得咗講咩，跟住我講咩？我講咩？打斷咗，完全唔記得咗添。係啊，佢就話嗰把聲音就同我講話係啊，呢個名人佢派人嚟想攞你條命啊，想咩嚟啊咁樣啦，所以你千祈唔好開門俾佢，唔好開門俾佢。咁樣呢把聲音就不停喺我個腦裏邊係咁喺個耳仔度係咁任意入邊嘛，就超級煩啊！跟住煩到咧，跟住之後就我冇理啦，我四圍騰啦，我記得喺間房度四圍騰啦，跟住騰到真係有人撳鐘咧，跟住我就諗咗好耐，可唔可以門開？唔好話好耐啦，可能真係正常人你會有人撳鐘你會開門噶嘛，係咪？即係你裝我係邊個，跟住開門，我唔係咯，我係不停喺度諗可唔可以好咧，可唔可以好咧？死啦佢嚟，死啦係邊個名人派嚟捅 Q 我嘅喎，咁死啦可唔可以好咧？咁我係諗咗一陣嘅，咁但係嗰個外賣員咧佢好有耐性啊，佢出面即係企咗幾分鐘啊，跟住直至到佢撳爛個門鐘之後咧，我最後咧真係開咗嘅，我最後真係開咗嘅，因為嗰刻雖然係聽到有人過冇開，但係我都仲有少少啦覺得佢嗰把聲音唔係太真實嘅，即係可能80% 係覺得佢係真嘅，真係真實嘅。但我仲有嗰20%，我係清醒覺得我係肚餓啦，我係 order 咗嘢，有人送外賣嚟，我應該開門嘅。咁當刻我真係有開門俾佢入嚟嘅。咁因為我成日都會咁樣 order 啲 pizza 啦，我就習慣咗就攞定啲錢嘅，就唔會話佢嚟到我先抄錢俾佢唔會咯。咁所以就佢一開門我就好快手喺佢個手上面就立咗個 pizza 之後咧，就掟嗰啲錢俾佢，跟住閂埋對門啦。跟住都未完。我閂埋咗啲門之後咧，我就去諗死啦。頭先嗰個人，即係個人嘅意思，即係個聲音啊，明明叫我唔好開門嘅喎，我開咗門俾佢喎，咁點啊？跟住我就開始 panic 嘅，即係開始喺度死啦，點算？咁我揸住個 pizza 喺度死啦，我應該點樣做咧？即係跟住落嚟，我就聽到另外一把聲音啦。之前個聲音已經冇咗啦。另外一把聲音就同我講：你唔好開，你千祈唔好開個盒啊！你千祈唔好開啊！裏邊啲嘢係唔食得嘅，全部有毒噶。嗰班人專登嚟害你噶，全部人都係嚟害你噶。佢哋基本上個 pizza 裏邊咧，全部都係擺晒啲什麼毒藥喺度嘅，擺晒什麼老鼠藥喺度嘅。你一開咧，你一食咗咧，你就好大鑊噶啦，你就即刻死噶啦。即係會講到佢咁嚴重，就係咁。最後我係冇食到個 pizza 嘅，我係掉拆咗落個垃圾桶嗰度。係嗰次一送佢係送2個 pizza 嚟添啊，買1送1啊嘛，我係2個都掉拆咗。呢個係我其中一個經歷，OK，其中一個經歷，我想俾大家知道，幻聽或者你嘅幻覺係可以去到幾嚴重，明唔明？咁當然你話 visual 嘅 hallucination， 即係你見到嗰啲咧，你咪就好簡單咯，同佢講嘢咯。你見到佢咪就同佢溝通咯。所以呢啲你咪會成日大家見到所謂精神病人成日自言自語咯，佢唔係自言自語啊，佢係真係同人溝通啊，即係喺佢個世界裏邊。當嗰一刻佢病發嗰時，真係佢個感覺係好真實，真係有個人同佢講緊嘢，所以佢係會講嘢咯。你明唔明啊？就係你哋所謂嘅自言自語咯。你見唔到個人企度啫，嗰個人即係我會見到個人企度，真實有個人企咗喺度噶嘛。咁我咪同佢講嘢咯，佢問我咪答咯。有陣時佢就會俾指令我咯，叫我做一啲嘢咯。明唔明啊？咁所以點解大家有呢啲幻聽幻覺咧，係必定要去食藥咧？就係因為啲藥真係可以令到你呢啲hallucinations 係減少或者減輕個程度，減輕到個程度咩意思咧？就係令到你可以分析到究竟頭先嗰啲係幻覺嚟定係真嘅咧？即係個藥物就係可以做到呢一 part 啫。可唔可以完全令到你以後冇幻聽同埋幻覺咧？我本人經驗係暫時未可以咯。我希望都可以，即係我當然希望可以啦。但係我睇咗咁耐醫生，轉過咁多醫生，轉過咁多隻藥，冇一隻藥係可以完全去令呢樣嘢消失咯。所以係啦，所以就奉勸大家就，如果真係有呢啲咁嘅幻聽幻覺咧，就唔好當自己係撞鬼咯。尤其是佢叫你
有俾指令你啊，明唔明啊？有一啲嘢係叫你去做啊，即係你叫你去做，你係唔做係唔得嘅。同你講，逢係有呢啲咁嘅指令咧，就一定你唔係撞鬼咯。隻鬼係唔會同你講嘢嘅。OK， 鬼係唔會俾指令你，叫你行東行西，叫你去咁樣啊，咁樣。你如果你咁樣咗，你 S 咗咧，你就可以世界天下太平啊，咁樣唔會咯。大家明唔明？呢個就係最即係可以分辨到你撞鬼同埋真係有幻聽幻覺嘅分別咯。OK， 所以大家有幻聽幻覺咧，就快啲去及早去睇醫生，睇下有冇醫生可以幫到你呢樣嘢。有幫助嘅，食藥真係有幫助嘅，但係唔好 expect 100% 係 work 咯。OK， 醫生就算你睇醫生，醫生都係同你試藥嘅，就唔會即刻話好返咯。OK， 咁可能我講到呢度咧，大家就會覺得哇咁恐怖嘅，大佬又叫你 S， 又叫你做呢樣嘢，咁啊唔係全部都咁恐怖嘅。OK，有啲佢啲聲音咧係好溫和嘅，即係唔係樣樣嘢都係我頭先講嘅90% 係可能係負面嘅嘢，但係佢亦都有正面嘅嘢嘅，亦都有啲好 neutral 嘅嘢嘅，即係譬如咁叫你放低隻杯，放遠啲啊，放遠啲啊，係啦，唔好再係啦，唔好飲嗰啲你即係你嗰啲咪 neutral 啲咯。有啲亦都會讚美你嘅，好少，但係亦都有啲聲音係會讚美你嘅，即係同你講，即係譬如你個頭好似鬼咁啦今日，但係嗰把你都會聽到把聲音同你講話，你個頭好靚啊，做得好好啊，紮得梳得好靚啊，你係啊，咁樣你可以出街噶啦 ，OK 啦。其實原來你出到街咧，你係一撇屎咁樣，咁亦都有呢啲情況嘅。咁呢啲我當佢係 neutral 啊，即係冇乜惡意，冇乜唔會傷害到人嘅 hallucination 咯。我一樣大家成日有嘅誤解咧，就係有幻聽同幻覺嘅人咧，就一定會傷害人啊嘛。其實可以話俾你聽咧，呢個真係社會上標籤咗，俾咗一個標籤啲精神病人咯，尤其是有幻聽幻覺，即係我講思覺失調嗰啲。我先都講過有好多病可以有幻聽幻覺嘅，譬如你哋去到好嚴重嘅躁鬱症啦、bipolar 啦、bipolar 仲有啲咩抑鬱症啦，係啦，嗰啲你都可以有幻聽幻覺噶，唔一定係你思覺失調或者精神分裂先有幻聽幻覺嘅。咁大家俾咗呢一咁好多時，大家唔清楚精神病係，尤其是思覺失調或者精神分裂係咩回事咧，就會覺得嗰啲人好危險啊，即係隨時會快啲走啦，嗰個白卡嚟嘅，快啲走啦，去傻嘅，即係快啲走，驚俾即係驚俾佢傷害。其實我話俾你好多時有幻聽幻覺嘅人咧，佢哋唔係想傷害人，佢哋唔係想傷害人。如果你俾佢揀咧，佢哋係唔會係想傷害人啊，佢哋係會想傷害自己咯，唔係想啊，係個病令到佢係會傷害自己嘅，即係即使佢聽或者見到個人同佢講嘢咧，嗰個人係叫佢自己傷害自己啊，明唔明？即係唔係個發聲音唔係叫你喂，你而家去捅 S 嗰個人啦，你捅 S 嗰個人咧就會咩事都冇噶啦，你就會覺得好舒服噶啦，唔係，佢叫你去捅 S 你自己啊，即係佢同你講你做咗呢樣嘢，我而家俾指令你，俾指示你，你做咗呢樣嘢就會有好嘅事發生，你明唔明？咁所以你聽咗嗰啲幻聽，聽咗嗰啲幻覺嘅指令去做呢樣嘢咧，所以你見到點解咁多人會自 S 啊，或者嗰啲喺啲路軌嗰度，即係日本好多呢啲新聞啦，無啦啦有人企個路軌嗰度，跟住嗰啲未必係佢有意識嘅嗰一刻，你明唔明？即係亦都可能係佢 plan 咗會咁樣做，但係亦都可能係佢冇意識，係冇諗過冇 plan 過佢企個路軌嗰時咁樣，可能嗰一刻佢真係聽到有把聲音叫佢咁樣落去，咁係咪自己撳咗落去咯？咁樣咯，咁佢係害咗佢自己啫嘛，佢自己冇咗條命啫嘛，佢唔會害人嘅。其實好多都唔係你哋諗得咁，總之就係俾社會標籤咗好多標籤，好多 stigma， 英文叫 stigma。OK， 係啦，咁我嘅分享咧，基本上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希望我解釋到俾大家聽，撞鬼係乜嘢回事，有幻聽幻覺係咩回事？大家將兩樣嘢分開係唔同嘅。OK， 我重新講多句。撞鬼嗰啲鬼咧係唔會同你講嘢。如果你覺得嗰啲鬼同你講嘢咧，基本上你已經係可能係進入咗呢個幻覺或者幻聽嘅情況咧，你就最好揾人救下你咯。
如果你都係覺得自己撞鬼嘅，你咪揾阿梁思浩啊，揾阿七仙女啊、潘少聰嗰啲咯。如果你好肯定唔係撞鬼嘅咧，你係直頭係有指令去叫你做一啲傷害自己嘅行為嘅事咧，咁你就盡快考慮去揾醫護，即係揾醫生啊、醫護人員救你啦，明唔明啊？係啦，越講越乾啦個口。咁好啦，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咁當然我有1億個呢啲咁嘅 hallucinations 嘅故事啦，因為經常發生啦，對我嚟講經常發生。再加上我本身有 paranoia， 我嘅 paranoia 即係我如果冇記錯叫做疑心病。疑心病嘅意思就係你對所有嘢你都好有戒心咯，即係呢樣就好難分得清你係幻覺定係反而撞鬼定係有幻覺，反而容易咁樣去differentiate， 反而呢樣嘢你容易去識別。OK， 咁今日咧就分享到呢度先，因為本人都要休息，超級攰。大家如果有睇我嗰個 live 咧，係啦，唔知尋日定前日我都唔記得過咗幾多日。係啦，個驚恐症之後咧就係冇錯，嗰一刻係分散咗注意力嘅，係多謝大家喺電波上邊陪我度過嘅。但係我 live 嗰時都有好似有講過話，通常呢個都係 last 20分鐘度嘅啫，即係個最嚴重係開始至到總之去到第10分鐘咧就係最嚴重最辛苦嘅，呢個人咧就係最想死嘅，就係啱啱個位第10同第15分鐘個位。如果你過咗20分鐘或者半個鐘你都即係 calm down 到嘅咧，咁就件事就過咗去。其實唔係咁簡單咯。其實件事過咗去咩意思？就係你唔會再有所有 physical symptoms，即係心跳啦，即係個心跳得好快，即係跳得好亂好快啦，或者好想 S 嘅感覺啦，或者好想人即刻打3條狗救你啦，揾醫生救你啦。嗰啲感覺係冇咗，嗰啲感覺冇咗之餘咧，其實仲有另外一個 step 2，嗰個即係 step 1就 OK 各位。step 2就係咩意思咧？就係你通常你 after 一個驚恐症咧，我哋所謂嘅 aftermath 係咩意思咧？就係你嘅唔係真係數學之後啊，即係你直接解釋就係 after 跟住 math 係數學之後，唔係咯？係點解釋咧？唔知，即係一件事發生之後嘅蘇州市啊，即係一件大嘅事發生咗之後，後期嗰段嘢，即係個蘇州市你要去搞掂啊！呢個就係 aftermath。咁驚恐症發作之後嘅 aftermath 就係乜嘢咧？就係你要去用幾日時間，我自己幾日啦，我唔知其他人，可能有啲人1個禮拜1個月，或者有啲人幾分鐘，或者有啲人完全唔需要做呢樣嘢，就係你需要去休息啦。你一段時間咧係要去rejuvenate， 即係 rejuvenate 即係點解？唔知啊，即係簡單講，即係因為當你驚恐症嗰一刻咧，你係用晒你身體上基本上所有嘅能源啦，所有嘅力量啦，所有嘅即係 mentally physically 都係啦，所有用晒所有樣你可以用嘅嘢去令到去克服你嗰個 panic attack 嗰一刻你嗰個 panic attack。咁然之後咧，你就會好攰咯。你係心靈上同心靈上同埋生理上你都會好攰。你係會攰到一個點咧，你係會即刻要去休息咯。就係乜都唔好理咯，即係所有外間嘢你唔好理嘅，死人冧樓你都唔好理嘅，跟住地震你都唔好理嘅。總之最好就係成間屋就黑晒咁樣，熄晒啲燈，跟住一啲聲音都冇，咁樣乜都聽唔到，揾到個被就冚住個頭，咁你就過咗去。即係等啲時間過，呢個就係你要補充你 panic attack 嗰陣時你失去咗嘅 energy， 你所有嘅能量，你所有嘅精力，咁你就要用一段時間頗長幾日啦，對我嚟講2-3日嘅時間去rejuvenate， 即係去咁樣令到自己唔好話正常啦，即係翻去可以 function 嘅狀態係啦。因為其實你 panic attack 之後咧，其實你都唔係好 function 到，如果大家唔知。所以即係 function 唔到咩意思咧？即係你會好難起身啦，即係瞓喺張床你會好攰啦，因為你根本上係冇力，完全冇力，你好似孭咗1000斤米喺呢個背脊上邊咁樣，你隻腳又冇力行啦，跟住你又冇動力去食嘢啦，基本上你冇力啊，做乜嘢你都冇，所以係冇食過嘢，乜都冇做過，即係瞓咗喺度瞓咗幾日，就係去俾自己休息啦，俾自己個腦同埋身體去叉電係啦，叉電啊，講極都講唔到，叉電啊，即係叉翻個電佢，因為你驚恐症，因為你驚恐症發作嗰段期間咧，你基本上你已經係用晒你所有全身你所有嘅力、所有嘅 power 去應付嗰個驚恐嘅情況。因為尤其是我冇報警啊嘛，我冇打3條狗，我冇叫救傷車嘛，我乜都冇做啊嘛，所以你係靠自己嘅本事、靠自己嘅經驗、靠自己嘅耐力去tackle 呢樣嘢咯。咁所以之後就要時間去恢復、去還原，就係咁啦。
好啦，咁基本上呢條片咧就想分享到呢度啦，咁就越講就越離題，冇錯。本來想講下冷氣嘅事件啦，但係唔講啦，冷氣先算啦。送冷氣嚟嗰日咧，係啦，我係買咗冷氣嘅，終於送冷氣嗰日我係會開 live 咯，冇所謂啦，咪影下個師傅咁樣啦，係啦。如果佢整得唔好，咁就都有證據，係啦，冇得拗數啊嘛。咁你同大家開 live 啦，可能傾下偈咁樣啦，我唔知啊。即係睇下到時個情況，同埋睇下自己個狀況啦。同埋都講真係唔好意思，之前我係開 live 嗰時，即係驚恐症發作嗰日開 live 嗰時，我係講過我之後嗰日係會開 live 嘅，同大家自己開 live 嘅，但我真係做唔到，嘅，抱歉，請大家見諒 ，sorry， 真係冇辦法起身我都起唔到，我冇話開 live，所以就冇做到。咁如果大家真係等我開 live 嘅朋友咧，就 sorry， 真係講真唔好意思，係啦，嗰日真係好大問題，唔係講笑，真係唔係講笑。咁希望星期一真係開到 live 啦，我都唔敢再 promise 任何嘢啦，係啊，之前講到好肯定會開 live，但係病嘅嘢好難講，就好難講，嗰一刻真係做唔到就做唔到啦，所以係啦，所以我唔會 promise 任何嘢，但係我個 plan 就係會做呢樣嘢，就係會開 live，OK，師傅裝冷氣嗰日，咁希望好變態，我就喺度諗咧，呢幾日買冷氣之後咧，佢個天氣突然跌啊嘛，跌到得翻20幾度、26、7度啦。咁完全係我而家風扇都冇開，風扇都唔使開啦，已經買咗個冷氣之後，跟住好變態咁喺度 check 個上網 check 下個未來嘅天氣咧，就希望佢快啲熱咯，希望佢快啲上翻28、29，起碼有30度、31度嗰啲咁，我個冷氣就可以用得着咯。好變態嗬，咁樣自己喺度喺度不停幻想緊呢樣嘢咧，咁我就唔會嘥咗銀兩去投資咗呢部冷氣咯，冇錯。咁好啦，咁關於冷氣嘅嘢或者我 live 嗰陣時再講啦。有小插曲嘅，唔係話咁順利嘅，咁我開 live 嗰時都會講下啦。咁係啦，講到呢度，如果大家未訂閱、分享、讚好嘅咧，就快啲去啦，係啦，70幾個% 嘅人係睇咗冇 subscribe，OK，大家快啲去訂閱、分享、讚好。咁係啦，繼續會出精神科嘅強制入院嘅片咧，因為真係未講完，大家俾啲時間我啦，OK，俾啲時間我，因為我個腦真係好亂，同埋我都講過有幾百樣嘢。掉晒埋我個身嗰度，掉落嚟咧，我係好大壓力，我係招架唔到，OK，係招架不住，OK，我唔想再好似我幾年前，唔記得5、6年前，因為壓力嘅問題咧，而導致我要停產啊，即係而導致我個 YouTube 要係，如果大家唔知，我係有另外一個 YouTube channel 嘅，我唔會喺度 promote 啦，係啦，咁係因為我個病，因為5、6年前患咗一場大病咧，咁要因為壓力嘅問題啦，咁就所有嘢要停產，咁就直頭個 YouTube 都要 stop 埋佢啦。就冇乜再點嚟，可能真係1、2年先至會掉1、2條片上去。咁我唔想去到嗰個地步咯，即係我唔想去到自己好 stressful 嗰陣時先至要所有停產或者要剷走埋個 channel 佢。我唔想做呢樣嘢咯。我想定時咁樣都可以見下大家傾下偈咁，繼續分享我自己嘅經歷或者所見到嘅嘢，或者點普通日常嘢啊，啲煮食片嗰啲大家都好中意睇我煮飯啊嗰啲啦。咁我都希望可以 keep 住呢個 channel 繼續做呢樣嘢咯。因為如果去到真係超大壓力嗰陣時咧，我唔敢擔保我會唔會剷走個 channel， 但係我會停產咯，停產一排，可能就1年見到1、2次，我唔想再發生呢樣嘢咯喺我身上，因為曾經真係試過。係啦，咁去到呢度咧就即係冇講咁多，即係超晒時，咁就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同埋鼓勵啦。我覺得嗰句啦，唔使留好長嘅留言俾我，當然我歡迎任何人留言啦，好長嘅留言我都歡迎。就係只係可能一句加油一個心嘅，我都會歡迎嘅。所有留言都歡迎，所有留言我都會覆嘅。係啦，我就咁，大家唔好覺得點解你覆嗰個人咁長嘅留言啊？但係你只係俾個 like，我即就咁深咗就算啦。其實唔係代表我對嗰個留言重視過其他留言啊。所有留言或者一個心或者一個加油一句説話嚟講，都一個心心嚟講，就哪怕係一個心心嚟講，對我都係一個好大嘅鼓勵咯。係啦，所以即係嗰一刻可能嗰個留言問我啲問題咁，我答到嘅。或者我覺得我需要有答嘅，咁我盡量去答咯。好啦，咁今日我要講嘅就係咁多，希望我解答到大家嘅疑惑啦。可以話，如果大家覺得好亂聽唔明嘅咧，係正常嘅，因為我講嗰陣時基本上我都好亂，同埋我都其實有60% 我都係唔知自己講乜嘅。OK， 所以希望解答到大家問題。咁我哋就 live 嗰陣時再見。OK，catch you guys in the next one，peace。呢邊嘈咗添，